呢個問題都多人問啦，係咪每次申請貸款或者信用卡咧，信貸評分就會下跌嘅咧？其實每次你申請貸款或者信用卡嘅時候咧，銀行都會查你嘅信貸記錄啦。呢啲查詢咧都會記錄翻喺你嘅信貸記錄報告裡面嘅。咁如果多次申請短時間申請好多次啦，查詢好多次咧，信貸機構咧係會覺得你哇係咪有財政壓力或者急住用錢啊？咁樣評分咧就會下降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做貸款嘅時候，千祈唔好一次過申請好多間銀行，睇下邊間平啲咁樣，因為呢個情況咧會令到你嘅信貸評分咧急降嘅，結果咧攞到一個可能比較高嘅利率啦嘅貸款啦，或者甚至咧銀行咧唔會批你嘅貸款申請嘅。咁偶爾申請一次咧，影響咧都唔會太大啦，只要你之後正常還翻信用卡啊、找數啊咁樣，分數咧會慢慢升翻嘅。但最好都會可以揾我哋幫你分析下，睇下邊間銀行最適合你再作申請，去減少呢個不必要嘅查詢啦，保護翻你嘅信貸評分。如果有任何疑問，歡迎隨時揾我哋傾偈，等我哋咧同你做決定之前咧多啲了解自己嘅財務狀況。中國借錢緊要還，咪俾錢中介。